整呢啲波波啦。家姐，你叫佢先得㗎。你喺嗰邊影過嚟影佢哋啊。媽媽，我聞到有人鋪賠咗，唔知邊個。你話希希哥哥幫我砌路軌咁啊？希希哥哥幫我砌路軌。你自己同自己講嘅。你睇下細佬先啦。喂。細佬好開心。細佬有鞋好開心啊！哇！一係就執書，一係就玩鞋，搞錯。你做咩想着啊？想着鞋仔啊？希希哥哥，我想砌路軌。希希哥哥，我想食雪糕。有冇雪糕啊？冇。可唔可以買俾我食啊？唔可以。我可唔可以買俾你食爸爸你啊？睇細佬。哇！幾勁啊佢個樣，你覺得佢個樣？鏟你！鏟我！做咩你？哇！唔好鏟甩我啲腳毛啊！玩波雞嘅。玩 Bulldozer 喺邊度啊？哦，你玩第二架先啦，一人玩完到一架啦。TVB 啲 fans 啊。TVB。誒？係咪 BB 嚟㗎？你步步 BB 啊？係啦。係啊，步步 BB 啊。甜笑喺度。幫我計路軌。你話希希哥哥幫我砌路軌啊！希希哥哥。你講晒先啦，希希哥哥做咩啊？你話俾我聽。希希哥哥。哇！跟住咧？你睇隻腳。你隻腳可以咁大嘅做到？我想問得馬仔。士同 Percy 啊。喂，阿卡仔同你講咗好多次，句希希哥哥你應下人先得㗎。你話咩事咁啊？咩事？咩事阿太仔咁啊？咩事啊，太仔？太仔，你話俾希哥哥聽你想點？太仔話：誒，靠自己算把啦，真係啊！佢話講我已經講咗㗎啦。講咗幾廿次都撞聾，結果你對佢聽唔到，唉真係，唉！我哋都買咗呢一盒啊。呢盒